炒雞啊，到底係先飛水啊，定係直接落鑊炒呢？炒雞如果你直接落鑊炒啊，真係笑甩人隻大牙啦！作為一個廣東人，如果你連雞都唔識炒，咁真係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啦！好多朋友都中意食雞嘅，嗱，今日我就教大家整返一道我哋酒樓炒到鑊底都穿窿嘅炒雞。同你以往食過嗰啲炒雞都唔同，嗱，你睇下靚到，聞到都流晒口水啊！嗱，我哋廣東人就話無雞不成宴。如果你以前炒出嚟嘅雞一係就甩皮甩骨，一係就硬邦邦，味道咯，要麼就淡茂茂，要麼就鹹到你阿媽都唔認得，俾你屋企隻旺財佢都唔食啦，啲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又點可能中意啊？我屋企從我阿爺嗰代開始一直喺度開餐館嘅，做到我呢一代差唔多都50年噶啦，僅此一間，從來冇開過其他分店。我哋呢間小小嘅餐館喺當地嚟講都好出名噶啦，老字號嚟噶啦。今日我就以廣東大廚50年嘅一個炒雞經驗，將呢個配方免費分享俾大家，等你喺屋企都可以做得到鹹香適中、嫩滑好食嘅一個炒雞。嗱，想唔想食呢？呢條視頻可能會顛覆你過往幾廿年對炒雞嘅一個認知避免以後你想對住嚟做嗰陣揾唔到我呢條視頻，你可以先點返個免費嘅小紅心同埋大拇指收藏起嚟，亦都可以轉發俾你身邊中意食雞嘅屋企人同埋朋友，等大家可以一齊嚟學啊嘛。其實方法就好簡單，有3個關鍵嘅步驟，認真睇，認真學啦。首先，新鮮嘅雞係唔需要飛水嘅吓，你只需要好似我咁樣做，用淡鹽水浸10分鐘，咁樣可以浸出雞裏面嗰啲多餘嘅血腥咁就唔會腥噶啦，營養都唔會流失嘅。開大火翻炒到佢出油為止，咁樣食起身就更加之好味啦。後面放啲蒜頭爆香佢，食得辣嘅放2粒小米辣。呢個時候重點嚟啦，大家一定要做好筆記如果話你炒餸嘅時候淨係識得放蔥、薑、蒜，或者用雞精、味精去調味嘅話咁你炒出嚟啲餸真係又唔好食又唔好睇嘅。咁炒餸嘅時候你淨係需要放呢一樣嘢，唔理你炒乜嘢都會色香味俱全嘅。唔理你炒肉啦、豆腐啦，或者茄子啦、回鍋肉啦等等魚香肉絲呢啲用佢嚟做出嘅家常小炒都非常之好食嘅。肉類素菜都係可以炒嘅，成屋企人都食到舐舐脷利用佢嚟炒菜咯，真係慳時又慳工嘅。炒菜唔好食或者唔知放乜嘢調料嘅朋友，你揸緊時間返去試下佢啦。呢個小炒醬佢係星級大廚用10幾種香料，根據黃金比例調配而成嘅，經過無數次反覆嘅試驗，最終整改出嚟呢個，得到無數客戶一致好評，特別適合我哋廣東大眾口味嘅炒雞最後一個步驟就係放呢一個小炒醬啦，放一殼佢翻炒均勻，趁住啲雞仔唔注意嘅時候，加入適當嘅清水，浸過啲雞肉就可以噶啦。咁樣慢慢燜佢10分鐘就可以出鑊噶啦。做法簡單，非常之美味。如果你唔知道邊度可以買得到呢個小炒醬嘅話你可以點擊我左下角嘅頭像，下面有個櫥窗我幫大家準備好晒噶啦。趁住我哋而家仲有活動嗱臨帶翻啲翻屋企試下佢啦。關注我，每日喺呢度教大家一個做雞嘅秘訣。